哇，咁多材料嘅麥總，今日食咩啊？想研發一個湯啱呢個季節飲嘅。最近鹹鹹啲人咧特別多，成日覺得冇乜精神、攰賴賴嗰啲人咧，我就想諗個啱佢哋飲嗰啲湯。咁我哋做咩湯啊？我哋今日做個四神湯啦，好嘛？最啱嶺南地區啲人飲嘅。有咩材料㗎呢個？揀揀先啊！呢個薏米、茯苓、山藥到白蓮子。嗱，呢個四神湯咧就係家庭百搭嘅湯料嘅組合嚟。咁具體落幾多咧？唔好斷估啊！我哋又經過好嚴謹㗎。但係呢度咁多材料嘅。係啊，我打算同宗旨一齊聯名㗎，去研發幾款湯料啊，將我哋海港啲配方咧包好晒佢一包，你抌落去就得㗎。大家期待一下，宗旨呢啲材料好靚，好似呢個薏米咁樣，佢選用貴州嘅頭米。嗱，呢個貴州嘅頭米咧口感香落，好香。生嘅哇，唔得！我哋陣間炒炒佢先。咩啊，新長大啲？點解要炒過去嘅？因為本身薏米咧係寒嘅，炒咗佢咧就中和翻佢。嗱，呢啲湯料咧全部都冇硫磺嘅，所以全個道地原材料，啲料靚咧，啖湯都甜啲。呢個炒到點樣先為得咧？微微黃發黃，嗱開始跳啦，啊！好似白米花咁。係啊，不過薏米係咪廣東人用得特別多咧？係啊，因為廣東人熟姓薏米。嗱，而家中治咧就搞緊藥膳節，質量有保證。我哋平時都係用佢啲貨，單中山地區咧有500幾間分店。總言之咧，你落街行到咁上下就見嘅。呢個四神湯咧，除咗我頭先講嗰四樣材料之外咧，我覺得呢兩樣都唔使嘅，簡簡單單就唔好煲老火湯，我哋煲1個鐘頭湯。廣東省省湯嘅必備材料，家家戶戶識煲嘅。飛咗個水先。點解要用扇骨嘅？因為扇骨咧，佢有啲骨髓啊，再加上我哋啲湯料咧，煲出嚟嘅湯咧會更加香，唔會太油膩。2條蘿蔔，2條粟米，呢啲斤兩我都稱好咗啊！擺喺視頻最後，大家記得睇完，記得收藏保存。呢個一定要轉發。煲湯咧就，哇，做咩啊？發火。發火，啲薑抌埋落去，落埋啲湯料先。呢個白蓮子、茯苓，啲薏米都好，真係。嗱，呢啲咩作用唔使講，你都知嘅啦。呢煲湯8個10個人都夠飲，全家人都得。湯嘅就唔怕多。我冚過去煲佢個零鐘啦。專業轉場，而家煲咗個零鐘，你睇下。哇！點解個湯咁白嘅？梗係，你知唔知我哋啲淮山係生晒？生細嘅淮山就可以煲到咁白。係啊，我哋而家都唔主張老火湯。哇，真係好甜。嗱，呢個四神湯咧就好適合嶺南氣候嘅，佢可以作為家庭嘅基礎湯方。你另外咧可以搭啲五指毛頭啊、赤小豆落去啊，都可以。嚟，大家一齊試啊！嚟。啊，啱啊！我今日冇飲湯，特登出嚟試呢個湯。有啲湯渣都唔好嘥啊，特別啲薏米。哇！真係好甜。呢個湯咧係無數老廣嘅記憶中嘅味道。哇！好熱。點解話粵菜係最健康嘅菜咧？就係因為你喺開飯之前咧，就整啖湯，成個人舒服啲。呢個係定律嚟嘅，飲完成個人舒服晒，身輕如燕。快啲翻去試下，唔好咁多。